主內平安，各位平安，好開心又同大家分享聖經嘅話語。細路哥嘅時候，我都幾鍾意睇電視嘅。嗰陣時有好多粵語長片睇，我有時會聽到片中裡面嘅女主角會同佢嘅男朋友講：你都冇解嘅。嗰陣時聽到佢講冇解，我就覺得佢好嗲下講嘅時候，但係裡面嘅意思我都唔知咩意思。後來我至發覺到，原來冇解係粵語一個口語嚟㗎，意思即係話咧，你都唔明白我嘅，你都唔理解我嘅，或者你都無理取鬧嘅。嗱，呢個就係冇解咁嘅意思。有時候冇解或者唔明白一個人，誤解人係可大可小嘅，輕則會令到人胡思亂想，重則會令到人會有呢個抑鬱㗎，甚至引發呢個精神病。尤其是喺呢個嘅網絡世界裏面咧，我哋講每一句説話，或者我哋寫一啲嘅文字咧，都要好小心，因為有陣時文字上面嘅攻擊會比起呢個肉體上面嘅攻擊咧，係嚟得更加嚴重。所以我哋都要好小心，我哋講每一句説話，同埋我哋寫每一句嘅文字。喺新約時代，保羅佢都因為同胞嘅誤解，覺得保羅向外邦人傳福音係唔啱嘅。保羅於是向我哋解釋點解佢要向外邦人傳福音，同埋講神嘅主權。繼續講落去之前，我哋一同低頭祈禱。主耶穌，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今日俾我喺呢度分享你自己嘅話語。你嘅呢個話語，聖經嘅話語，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照明我哋前面一切嘅路，讓我哋睇得清清楚楚我哋嘅人生方向。感謝你今日俾我哋分享你自己嘅話語，帶領我哋以下時間感恩祈禱交託，奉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阿門。保羅點解要向外邦人傳福音呢？外邦人 Gentiles Gentiles 點解要向呢個 Gentiles 傳福音呢？當然好多人話呢個係神嘅旨意，或者我哋咁講，因為猶太人佢哋嘅心硬，佢哋唔願意接受呢個耶穌基督成為佢哋嘅救主，唔願意接受舊約預言嘅基督嘅來臨，所以神使用保羅嚟到向呢個外邦人傳福音。保羅其實係咪真係冇向呢個猶太人傳福音呢？其實唔係嘅，其實保羅好愛佢同胞，喺佢接受咗耶穌基督之後，佢好多次喺會堂裏面向呢個猶太人講論呢個嘅耶穌基督係舊約裏面預言嘅一位嘅救主，但係猶太人佢哋唔接受，甚至有一次將呢個保羅推出呢個會堂，幾乎要將佢打死。好在保羅自己慢慢係醒返。保羅佢好愛佢嘅同胞，佢曾經講過，為着以色列人，為着佢嘅同胞能夠相信耶穌基督係佢哋嘅救主嘅時候，佢曾經講過話：我願意去被咒詛，甚至與基督嘅愛隔絕。我哋希望能夠將猶太人帶到去神嘅面前。嗱，咒詛呢兩個字係好敏感，或者係一種恥辱嚟㗎。保羅有呢種心腸，其實都係可以咁講，係嚟自耶穌基督㗎。因為耶穌基督都曾經受咒詛，被釘死十字架上面。喺羅馬帝國時代，被釘十字架係一種咒詛，因為只有犯咗最嚴重嘅罪行，或者係叛國，或者係想推翻呢個羅馬帝國嗰啲犯人咧，
必定會釘呢個十字架。十字架係一種恥辱，係一種痛苦嘅記號，因為你釘十字架期間，你嘅血係慢慢流出嚟，可能幾個鐘頭之後你至死，而喺呢幾個鐘頭裡面係非常之痛苦。嗱，保羅佢寧願接受呢種痛苦被咒詛，甚至同基督嘅愛隔絕，佢都希望能夠令到呢個猶太人能夠接受基督，就顯明佢幾咁愛佢嘅同胞咧。咁當然我哋知道，保羅冇可能同基督嘅愛隔絕啦。之後保羅亦都講到，佢話其實同外邦人相比，猶太人、以色列人，你哋有好多優點，因為基督係從以色列呢個民族出嚟嘅，係大衛嘅後裔。神亦都喺以色列人當中彰顯過佢嘅榮耀。你睇到以色列人過紅海，跟住佢哋點樣攻陷呢個耶利哥城，呢度都係神嘅能力嘅彰顯，唔係因為以色列人有咩能力，而係因為神嘅能力彰顯喺以色列人當中，所以佢能夠喺戰場上面得勝。跟住律法都係嚟自呢個嘅以色列人嘅，只有神頒布律法俾以色列人，其他民族係冇。所以你睇到保羅講呢番説話，同埋神對以色列人嗰種愛，你睇到以色列人點解能夠成為神嘅選民，都係神特別係鍾愛佢哋。接着保羅就講呢個神嘅主權，神嘅主權好多時我哋去解釋嘅時候咧，會覺得係有絕對嘅主權，冇錯，神係有絕對嘅主權。我哋有好多時會用呢個圖、呢個窯匠同埋呢個嘅陶瓷嚟到去表達神嗰種主權。一個窯匠佢點樣去製造一個嘅瓷器，都係由佢自己嚟決定。神就好似呢個窯匠，而瓷器就係我哋。神可以隨時去做一個高貴嘅瓷器、高貴嘅器皿，或者一個普通嘅器皿都可以。但係真係咁咧？我自己嘅諗法，我自己嘅睇法，覺得就唔係。嗱，譬如我哋睇下保羅，佢點樣引用舊約聖經創世記兩段嘅聖經嚟到去係解釋神嘅主權同埋選擇。我哋知道亞伯拉罕同撒拉，佢哋因為冇生育，到佢老年仍然都係冇，於是撒拉就建議亞伯拉罕就娶佢嘅侍女嚟自埃及嘅，佢嘅名叫夏甲。後來呢個夏甲同埋呢個亞伯拉罕生咗一個仔叫做以實瑪利。神冇選擇以實瑪利成為呢個亞伯拉罕嘅後嗣，雖然佢係長子，因為我哋知道以實瑪利唔係完完全全嘅以色列人，或者咁講，佢係一個雜種，係由以色列人同埋埃及人所生嘅一個嘅孩子，所以神唔喜悅，同埋呢個亦都係屬於一個血氣，血氣就係由呢個嘅撒拉去建議亞伯拉罕娶一個嘅外邦嘅女子，而生咗呢個以實瑪利。後來神應許呢一個嘅亞伯拉罕同埋呢個嘅撒拉，話佢哋明年會生個仔，起名叫以撒。嗱，呢個以撒係因為神嘅應許，唔係屬血氣嘅，所以以撒就能夠成為亞伯拉罕嘅後嗣。雖然佢唔係長子。嗱，呢個係神嘅選擇，亦都係神嘅主權。呢個有理由嘅，因為我哋睇到以實瑪利佢唔係一個完完全嘅以色列人，或者咁講呢個雜種。其後以撒就娶咗呢個利百加，跟住就生咗兩個仔，係一對嘅雙胞胎嘅。大仔叫以掃，二仔叫雅各。佢哋喺利百加嘅胎裏面嘅時候，神已經揀選咗呢一個嘅
雅各。點解呢？有陣時會問：咦，佢應該咁講，都係神嘅主權啦。唔同呢一個嘅以掃同埋呢一個雅各，佢哋嗰個性格嘅關係，因為佢哋都未曾表現到佢嘅性格出嚟，亦都唔識得分辨是非。神已經揀選咗呢個嘅以掃，揀選咗呢個嘅雅各，咁係好唔公平咯。其實我哋知道神係一個無所不知嘅神。God is omniscient, omniscient, O-M-N-I-S-C-I-E-N-T, O-M-N-I-S-C-I-E-N-T, omniscient 係無所不知。其實我哋會睇到後來嘅以掃，佢點樣出賣自己嘅長子嘅名分，佢點樣輕視自己嘅長子嘅名分，為咗一碗紅豆湯。你會睇到以掃啲人好魯莽，同埋好愛呢個世界，所以神點解揀選雅各係有佢嘅原因。有啲人佢哋仍然係唔服嘅，有人會問我：如果係咁講，乜都係神揀選㗎啦，神都係決定晒一切㗎啦，因為佢無所不知㗎嘛，佢都知道你將來會係點，咁咪好唔公平咯。咁跟住我同佢講，喺呢一刻，你願唔願意接受耶穌，係由你自己嚟決定㗎。神唔會捉住你隻手，一定你要跟住佢走。神俾你有選擇，跟住佢都無話可説，因為佢根本就唔會信耶穌。神俾人最寶貴嘅禮物係乜嘢咧？就係一個自由意志 （free will），F-R-E-E-W-I-L-L。嗱，呢個自由意志就係人最寶貴嘅一種嘅禮物。神俾我哋最寶貴一種禮物，就係我哋有自由去決定我哋自己嘅前途，我哋自己嘅選擇。因為如果冇咗呢個 free will，冇咗呢個自由選擇，人就變成一個機械人，好似個倒模咁，冇咗呢一個嘅選擇權，冇咗呢個自由意志，我哋嘅人生就冇意義。個個人都係咁噶啦，全部我哋一式一樣。點解我呢個世界會咁美麗咧？即係有唔同嘅顏色，所以我覺得有選擇權係好過冇選擇權嘅。所以我覺得神俾我哋呢個禮物係非常之寶貴。今日要走一條歪路，要走一條正路，都係你嘅選擇。我相信人會知道咩啱咩唔啱，但係有啲人為咗佢自己嘅利益，為咗佢自己嘅榮華富貴，佢就走咗一條歪路。咁嘅結果係乜嘢咧？我哋大家都會知道。所以我哋應該要選擇啲咩道路咧？一條平安喜樂嘅道路，定係一條恐懼擔憂嘅道路咧？呢條道路都係由我哋自己嘅決定，我哋唔可以將呢個責任歸咎俾神。儘管神有佢嘅主權，我哋一同喺度祈禱。耶穌，感謝你，讚美你，多謝你今日俾我呢度分享神你嘅主權同埋神你嘅愛，俾我哋知道一切都係由你所掌管，教導我哋要走一條正路，因為當我哋行呢條正路嘅時候，就能夠討你喜悅，你就會使我哋成為你合用嘅器皿，叫我哋能夠喺呢個在世嘅時候過得喜樂平安，同埋一個有價值有意義嘅生命。多謝你今日俾我呢度分享，俾我哋明白一切雖然係神你決定，但係最終神你俾我哋有選擇權，有呢個自由意志。我哋感謝你，感恩祈禱交託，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阿門。